QT 翻嚟啦。好，翻嚟第五節嘅賽馬會基地繼續河馬仔同魯賓遜。喂，講下呢個原來骨醉喎，原來阿魯賓遜骨醉解骨刺喎，原來。話生骨刺啊，咁會唔會神經痛啊？係啊，咁啊骨質增生嚟嘅，咁啊講真，即係香港人叫骨刺啦，咁啊馬都有骨刺嘅，咁啊 bone spur 啦，其實即係英文叫啊，咁啊大家參詳下啦。8號講下，講埋8號旋風先，即係有骨刺咧都點啊？8號旋風就冇骨刺嘅，咁啊6月嗰陣時試過左前腳疼痛同埋呢個腫脹啦，咁啊上場都係講過肥㗎啦，咁啊擠出內欄喎，衝咁啊麻麻啦，擠過上嚟其實左支右插嘅，咁啊叫做追近咗少少啦，但係你話係咪走勢好吸引？未必係啦，1400都係講真短咯。呢隻旋風就我上場有揀到嘅冷腳嚟嘅，咁啊都有啲藉口話輸啊，即係出閘回慢啦，轉直路彎嘅時候跟住馬尾就受困啦，入到直路又冇咩位啦，咁啊都幾多 excuse 嘅。不過就證明咗一樣嘢，隻馬喺快 pacing 嘅情況下咧，就1400米就唔係好。即係應付唔係太得，因為前段會落後得比較遠。咁如果今場慢 pacing 咧，我唔排除佢爆入一席嘅機會啦。咁但係環顧今場就即係見到都有啲勇提飛啊，咁金瑞啊、雙龍出海嗰啲馬喺度咧，我就驚 pacing 快少少，所以我就揀唔到嘅。咁但係如果大家話買 Smarty 嘅話咧，都可以考慮埋呢隻旋風嘅，咁4隻我就揀唔到啦，呢隻係我第5選嚟嘅。好，9號馬皇帝，咁啊舊年扭計喎，咁啊唔肯入閘退出啦，今次用到偉達啦，偉達操10貨，哇真係多，咁就其實隻馬就泥地就試過2次衝過第3啦，咁但係你話係咪好強？唔係，咁啊神操睇落咧冇舊年咁急，踱步咧已經冇話再成身汗啦，冇話突然間再發癲咁樣。因為隻馬咧，如果你話睇翻咧，舊年咧其實過步咧有時咧雖然出腳好狠辣啦，但係咧就好辣啊！佢係講翻好啲，而家以為我講乜啊，大佬？但係咧就講真，狠係兇狠嘅狠嚇，咁就但係咧就有時都會有頸汗嘅。今次就好啲啦，啲汗水就好少少。感覺上呢隻馬其實就應該有啲進步嘅。即係雖則話起咗阿風衣續食同此時此刻呢啲咧，即係同父系嘅咧，我覺得呢隻馬佢都有希望，即係睇翻神操睇下，希望有冇得 pick up 翻少少嘅追勁啦。講真，如果有翻少少追勁，其實以偉達咧嗰種騎法都啱呢隻馬跑嘅，即係至少偉達呢隻馬都曾經喺泥地得過啊。講真，係寄望呢場約走過3344咯。呢隻馬皇帝上季就比較失望啲啊！咁呢隻馬初出嘅時候我有揀呢隻馬啦，因為喺我幾個試習個表現幾好啦，但係跑落去即係佢初出嗰場都即係叫做即係跑得近嘅，咁但係之後咧就即係佢跑完場第4之後，跟住嗰場沙田1400米咧就快 pacing啊，柏寶咧就手食股位落去啦，點不知就係跟散咗隻馬。咁之後就一路跑翻泥地啦，即係覺得即係幕後可能覺得草地咧都係爭啲啦，咁跑泥地又即係贏唔到喎，咁今次復出嚟跑場1400就唯一嘅疑問啊，即係因為呢個上季都證明咗氣量暫時未證明到話可以應付到1400呢個路程啦，咁依家復出就已經跑1400啊，即係咩葫蘆賣咩藥咧？咁我就覺得開氣熱身之後先跑1400都仲可能會比較好啲。咁今場就未熱身之下跑1400，我就驚佢即係個狀態未提升得到啦。11號10號，快咗啲。10號消費王啊，咁用到柏寶14檔啊，咁梁定華用2隻都係啊，兩位都係柏寶啊。咁就今次即係上次梁明偉2次騎啦，上場起步好慢啊，咁沿住內欄擠啦，咁其實就最後擠上嚟啦，咁就麻麻地啦。其實因為佢後面其實同福島財星再臨尾再即係轉完彎之後就兜出少少追，感覺上可以好少少嘅。咁但係隻馬講真咧，就即係一向呢隻馬都灰又白啦，即係啲毛色隔唔靚嗰種嚟嘅。咁試貨嚟襲，咁拖咗喺後面嘅啫。過咗終點有啲撲勢，有啲餘勢嘅。其實14檔睇下柏寶點跑咯。感覺上馬係好過頭2場少少嘅神操就，但係就
真係好難跑咯。我諗都係3-3-4-4格啦。如果你話馬皇帝同佢稱，我都可能會稱佢高少少，因為始終呢隻馬至少 at least 佢今年溫過2場咯。呢隻消費王，我又唔知道佢其實同隻大地王者嗰個馬主有冇關係嘅，因為兩個都係團體馬，但係兩件都係啡衫嚟嘅喎。會唔會係當中有啲馬主係一樣，真係不得而知啊！咁啊，講翻呢隻消費王啊，其實上個季初嘅時候咧，已經喺阜谷嘅650咧係跑得好嘅，咁之後個進度出咗問題咧，咁就即係連出賽都有啲問題啦。咁直至到去7月1號啊，先至係即係復出嘅。咁嗰日就叫做跑過直路1000咧，都有啲追勢嘅。末段都跑到22秒77嘅，唔錯嘅時間嚟嘅。之後咧，今季就跑咗2場，其實2場都走勢好啊！喺開季之前試嗰個集咧，已經見到隻馬個狀態翻咗嚟嘅，同埋進度啊、健康啊都正常翻嘅。咁啊，但係嗰場1400米咧就快 pacing 啦。咁梁明偉即係梁明偉不嬲騎馬就前段係即係你叫佢過於催策就好少見嘅，多數同蔡明紹都差唔多啦，順其自然啦。咁不過佢就好多時都順其自然地慢啊。咁呢隻亦都順其自然地慢啦。咁沿途喺後邊咧，但係入到直路咧，由內欄而出大外檔衝上嚟咧，都追得近嘅喎，輸4個半馬位嘅啫喎。咁末段跑23秒17啦。咁上一場咧又慢閘，咁又喺即係後邊嘅位置度跑啦。咁入到直路咧，沿住條內欄上咧，又 check 一 check 啦，咁最終輸2個零馬位嘅。咁你睇翻奄尖大師升班得啦，咁跟住跑第5名嘅喜彩亦都再出有 Q 啦。其實個水準唔差噶。咁今次點解唔跑翻快活谷中距離而走嚟跑1400咧？即係就同我就覺得同前一場跑1400追得勁嗰個表現咧就唔係咁大關係嘅，反而我就偏向信自己之前講嗰樣嘢，就係會唔會梁廷懷部署咗成手馬出嚟連環出擊咧？咁呢隻亦都係其中一隻咧。咁可能呢個即係呢個部署會係發生機會率大啲。咁所以呢場我都有揀到呢隻消費王嘅，即係當然大地王者都有揀嘅話，咁呢隻曾經今季跑2場都見好嘅馬，咁更加要揀啦呢隻消費王。原來講開金鋼團體喎，原來咧就有陳雪全啦，咁白進區嗰位喎，咁有阿摩，即係有阿摩嗰邊啲即係馬主咯。但係其嗰啲多數咩健康田園盈企開心財星嗰啲馬主嚟嘅。咁即係應該唔同係啊。咁即係睇下點啊。原來可能馬可能件衫又相似啊。咁又講到11號呢個招積仔。咁就上次其實我都覺得有啲奇怪嘅跑落去，即係一飛轉完彎，哇起步都唔係咁快啦，好後㗎，卓利哥騎到，哇使唔使咁後啊？後到跟住仲要一轉完彎兜出大外檔衝，哇即係唔輸先奇啦！但係仲要外國旅遊大亨，隻旅遊大亨咧喺外面一養下咧，養到佢最出面啊！咁講真就真係騎得好曳㗎啦，但係講真唔好話成場之中咧，末段步速最快係佢喎。用翻蘇迪雄雖則12檔咁108磅啦。其實講真就上場個狀態係有略嫌不足嘅。今場咧跑過一場之後踱步爽翻幾多下㗎啦。咁1400亦都啱啦。不過睇下蘇迪雄點發揮啦。感覺上隻馬係有啲即係就有啲叫做咩？有啲改善啊，唔係進步，有啲改善咧。睇下呢隻馬係落5班咧，定係喺4班上執一場冷位置啊？因為呢隻馬其實講真啦，如果係遇着呢場馬，如果有步速嘅賽事咧，招積仔可能會幾好跑嘅。以呢隻馬，因為曾經其實舊年1400米都曾經可以追近隻有景咧。呢隻馬而家落到嚟41分咧，爭10幾分，睇下個退步感會唔會真係咁強啦？呢隻招積仔就其實成日都將佢同隻信賴咧連埋一線嘅，因為大家都係即係同埋嗰幾隻咩大師傅啊，即係嗰幾隻馬都係出於早熟種，但係差唔多即係好難出頭嗰啲馬啦。咁呢隻招積仔都係啦。咁睇翻佢近期啲即係近2季啲表現咧，主要都係貼住條欄而跑得好嘅。咁今場咧就排個外檔，咁上一場其實卓利都即係
盡咗本分，就係出閘嘅時候埋欄就去克服翻㗎啦。咁啊，今場如果12檔阿蘇迪雄肯用翻呢個招數咧，咁但係就會增加翻佢跑得好嘅機會。咁但係始終你隻馬分數唔係太多嘅時候，佢都係唔係一隻留到大後方追上嚟嘅馬啦。咁啊，被動嘅跑法可能都會令佢打啲折扣嘅。咁所以我覺得近態係同埋上一場嘅表現係好嘅。咁啊，今場機會都係覺得係因為前個跑法可能前段會蝕底啲啊，所以咧就覺得係3至5名之間啦，呢隻馬就。咁啊，睇下話呢隻鏟上嚟都應該幾冷㗎。咁啊，講埋呢個12號呢隻愛拼者贏咁啊，同主嗰隻愛拼者勝啦，有啦。咁就即係同一齊愛拼者勝啦。咁就感覺上呢隻就上場跑得盡咯。咁啊，感覺上即係已經都冇咩可以冇乜再憧憬啦，算啦，呢隻跑盡咗㗎啦。今年其實叫做贏咗一場交代有餘㗎啦。係啊，即係好少可輸過半馬位嘅第3名唔加分嘅。係咯，多數都加翻1分啦，象徵式咁啊都唔加分啊。咁啊係評榜員體諒啊，定係覺得睇死啊？咁啊唔知啊嚇。咁啊隻馬上季開始咧就已經不斷咁去搏咧，希望贏一場交代啦。咁啊上季好唔好彩輸咗2場一條頸啦。咁今季終於贏翻場，嗰場就夢幻形勢啦，入沿途貼欄，跟住入直路摩西過紅海咁穿上嚟贏嘅。咁啊末段跑咗22秒87啦。咁嗰場咧沿途都 hold 實隻馬，淨係跑咗最後嗰200零米嘅啫。咁上一場亦都係沿途貼住條欄嚟跑啦，亦都係慳咗好多位之後跑過第3嘅。咁馬咧就上2場個狀態已經唔係，即係潘頓贏嗰場嗰個狀態已經好到無可再好㗎啦。咁啊，即係依家只會狀態係保持地下滑啦，叫做即係點都唔會去得翻潘頓贏嗰場，即係試閘都撲上嚟嗰個氣勢嘅。咁今場排住10檔咧，睇下對手發揮成點啦。咁盡其量都係一直3、3、4、4啦。咁但係就如果今場係會唔會諗住部署減分咧？1分就落得翻5班，又好惡㗎呢隻馬。係啊，咁啊1分就好好多㗎啦，就好過喺4班度拗啊。好啊，今次時間就差唔多，下一節咁啊講埋最尾嗰2隻啦。咁啊同埋呢個賽馬自助 Q&A 唔好行開啦。